20蚊都成盒噶啦，突然煎釀三寶治啊！樣樣執啲啊！喂，張生，我哋咪葵涌廣場咩？點解嚟咗荃灣方向嚟嘅喎？反正呢個掉頭啦，但係你食1蚊一個煎釀三寶，咁抵，未試過咁抵喎，咁 OK 喎。耶！好多嘢食喎，嗱，我影呢度先。我哋買20蚊咯，好嘛？20蚊都成盒噶啦，突然煎釀三寶治啊！啲嘢都平，10蚊就炸蟹鉗呢喎，佢可以淨係揀幾樣嘢，要紅腸啦、豆腐啦同埋蟹鉗咯。蟹鉗4蚊。樣樣執啲啊！20蚊啦，20蚊。哇，好抵食喎，碗底翅都。要多個2溝。哇，條隊都真係仲排緊。你睇下呢度，你揀嚿食下。都冇錢。係咩？喂，小朋友，你哋返學有5蚊雞可以買5嚿啊！呢個你覺得抵唔抵食啊？長沙灣區幾時開翻間咧？1蚊一件，你試下。佢呢啲魚蛋咧係粉多啲嘅，係同出邊一樣彈牙。嗱，等我試下個蟹鉗先啦，好粉喎。不過見4蚊嘅，佢有少少蟹柳味嘅。冇晒啦，食埋佢啦，係咪？有辣椒喎，辣啊！仲有啲辣椒紙喺入邊啊！再嚟呢個碗仔翅咧，我係嗌咗2溝嘅，咁啊就15蚊。嗱，價錢嚟講咧就真係抵嘅。哇，好清啊！熱嚟夠熱嘅，太過清喎。所以大家過到嚟，好似都係食嗰個煎釀三寶1蚊一件嗰個穩陣啲。等我整翻個炸豆腐先。正常味就唔好咁高要求啦，4蚊一嚿炸。最真係有隻蟹鉗喺度喎，攞我試下。細個小朋友咧冇嘢食咧冇就唔緊要嘅，食呢啲咧都覺得好味啊，有少少酸酸地嘅裏面。都係有個蟹鉗喺度啊，都幾大嚿，魚肉分開咗。真係每人15蚊可以食到飽喎。煎釀三寶見到隔離麵包鋪咧都幾多人幫襯嘅，同埋我見到佢個巨型蝴蝶酥都幾正，我哋食埋佢。我哋要一個大蝴蝶酥，叉燒酥要2個咯，老婆餅、芝麻餅2個咯，皮蛋要2個咯，夜單要1個咯。係咯，就咁多啦。嗰套61係咪啊？好，61蚊。我試過叉燒酥好似好飽。哇，好似都幾多餡下喎。唔算好多餡，但係好鬆化。6蚊雞就咁啦，唔化唔難食。佢好啊，呢啲仲暖暖地喎。哇，真係一啖仔喎，都幾流啊食呢個。正常傳統嘅，不過價錢算係平咯呢度。巨型嘅蝴蝶酥啊！哇，幾大塊蝴蝶酥？哇！我有冇邊層啊？呢度一層層嘅喎，好鬆脆啊！我搣到都係到我哋啦，我哋要20蚊3寶啊，都執下啦，1蚊件嗰啲嚇，全部都。你之後就開幾點啊？24小時。24小時即係夜晚3點嚟都有得食啊！有。哇，凌晨過嚟都有喎。我哋走啦，哇，滿滿的一袋，42蚊。